係咪咯？哇！係咪咯？係咪咯？發神經啊！呢個餅。我哋快閃澎湖啦，即刻 book 咗個司機送我哋去呢個二冚古厝啊！司機係停低介紹我哋食呢個旺旺手工海菜煎餅，睇下係咩料先。點解香港冇嘅？真係好正！呢個海菜煎餅咧，一打開咧已經非常濃郁嘅紫菜味。佢哋話佢哋海菜咧係自己生晒嘅，加隻半牛蛋，小辣口味，非常之 OK， 絕對值得一試啊！好，嚟到呢個二冚古厝啦，強烈介紹呢間我炸你吃俾你試下。佢哋嘅炸物咧係非常之咁用心啊！第一個食嘅係佢哋大推嘅芋頭餅，塞滿芋泥唔再講，佢個面咧加咗少少嘅椒鹽，啱啱好可以將芋泥嘅味道升華。你睇啲芋泥多到爆晒餡喎，啲芋泥多到。之後呢個芝士波乜都唔好講，睇下係咪咯？哇！係咪咯？係咪咯？發神經啊！呢個餅。哇！頂啊！喂，搞唔掂，佢呢個鹹味搞唔掂，非常之好食。香港拖咧同硬咯，排隊排癲咗。哇，好好食喎呢個。